嚟到 Day 2啦，我哋咧開始我哋北海道自駕之旅嘅旅程啦。我哋咧嚟到小津港啦，咁我哋平時咧可以坐 JR 路嚟嘅，不過我哋決定一家四口咧自駕咧係抵啲啦，同埋方便啲嘅。咁我就同成旭講，大個咗先自己試下坐 JR 啦。咁嚟到小津，我哋梗係漫步喺小津行下啦，唔少得咧就係巡遊我哋小津運河呢一度啦。因為我哋喺09年嘅時候咧，我同達人啦都喺呢度度蜜月嘅，咁而家帶埋佢哋再嚟多次。咁唔同咧就係上次我哋冬天啦同夜晚嚟，而家咧就係夏天日頭嚟，咁啊別有一番風味嘅。跟住我哋除咗三角市場食飯，呢些落留翻葱俾你咧，葱呢個係拖羅，貝海膽，呢個兩款海膽嚟嘅，電視湯、蝦卷、蝦肉、八角刺身飯。我飲過其他嗰啲，其實電視湯都係一樣。唔怪得嗰日咧小津咧超多人啦，原來咧就有一個夏祭，咁咧好多小朋友大朋友啦，就喺呢一個方舟嘅路段度咧，去有一啲舞蹈表演啦，所以嗰日咧泊車都好難泊，我哋仲唔覺意泊咗好貴車添。跟住咧行咗去一個咧市集，咁啊主要就係賣翻當地啲好出名嘅玻璃製品啦，咁有啲風鈴掛咗喺個陸軌上面啦，非常之靚。咁啊唔少得咧就喺鋪頭裏邊一啲玻璃工藝品啦，咁呢啲玻璃筆咧我哋玩咗好耐，咁呢啲其實都係好睇，我哋就唔會買嘅。呢隻手喺度。喺 Lato 餐廳上面啦，就有個觀景台，咁可以飽覽小津360度嘅景色嘅。咁我哋就上咗去，就喺度欣賞下風景，就玩下部機咁樣啦。咁我哋夜晚之後咧，就出返嚟札幌。咁啊，李小璐咧就有個李小祭啦，好多小食喺側邊啦，亦都排晒隊。咁啊，實在太多人啦，我哋都係感受下就算啦。咁 Day 2嘅行程到呢度啦，我哋 Day 3再見啦，拜拜。